喂，早晨啊，介紹下嚟。早晨，早晨。地膽三支香啊！點行法啊？呢一度上啦，梗係。我揾對腳1000行。年一度嘅啫。啊，包唔包啊？今日行？今日都係超過大隊，行200米係要即係爬嘅，其他就行樓梯嘅啫。要有繩嘅攀爬梯啊！攞定手馬得。今日都 OK 喎，好多人行喎，今日。15個。慢慢15個啊？喂，你應該叫啲友帶手襪㗎嘛？要帶手襪，要帶手襪有啊。個咩綠花嗰個有啊。櫻花綠，綠花落水啊！今日行3支香，我調轉行啊！今日，而家我哋上，唔係落啊！加油啊！大家行啊！呢個歌咩講啊？啊冇啊，我哋跟隊啊今日天朗氣清幾好啊嚇，我跟啊思偉哥行翻青衣地膽嚟㗎，大佬啊真係，呢地膽嚟㗎，地膽啊！要你射住啊！係咯，有個地膽喺度啊！啲 friend 響過嚟啊！啲 friend 而家。3支香3支香啊！香夠晒香，夠晒香啊！今日。繼續啊！望鏡頭，小心啊！早晨。早晨，早晨啊！高領。望住嚟啊，靚女！多謝志偉。到今日未？等埋你，等埋你。早晨，輕鬆易走，輕鬆易走。OK。OK。嗰陣時我哋行下邊㗎嘛，係咪？好似係啊。係咯。OK。變咗行坑渠邊，哎呀！我點稱呼啊 Danny，哦 Danny 哥。我要大師。來緊。放上嚟。好。嚟嚟。好。箭嘴前面一個箭嘴，第一個係箭嘴，第二個係進爆落3個。嗰度啊嘛，啊，喺嗰度啊嘛。係啊。
你拉屎喎！貨櫃碼頭，呢個屬於南橋嗰邊。咩叫青沙大橋啊？真係唔知喎真係。青沙大橋啊呢度。影咗電啊！未啊未。呢度有條繩嘅，唔好話全田知佢啦。少少濕啫，應該都唔會點跣嘅。啱啊！冇行錯啊，呢個哥。衝翻落啊！尖嘴啊！啊！我哋咁去。啱啊，冇錯。錯啊！自己攞嚟啊！喺邊個都冇所謂。唉，呢度有個圍網，呢個就應該叫防墮網應該啊。係啊，防墮。防啊！啲山就碌落。係啦。頂得住啊嘛。唔好墮落啊！咩物流嚟？哇！點解啊？影咗個鼓啊！嗯。咦？唔係喎，嗰度影佢好靚喎。點面到你啊？唔係啊，我話影佢兩個啊，好靚喎，佢嗰度。哎，你兩個冇喐，你兩個冇喐。我哋影咗先嘛。最頂啊！
影住你啊！呢度呢個英雄石啊！英雄石。望過嚟，一、三，OK。跟住快啲過嚟。你翻嘅。屌啊！好多山拈花啊！你睇下，一路都係喎，志偉幾靚，仲未熟喎，啱啱開，係遲啲啦。差唔多啦，7月有果。哇！呢度都有油金子啊，攞啲。冇人執嘅，呢個本身係木嚟啊，裂開咗咯。山野狼人。哦，全程落啊！而家全程落，全程落啊！哦，佢都唔算貴啊，60零蚊。喂，60零蚊，跟住喂有啤酒。咪士多嘅話，阿叔。後面應該係迪士尼啊！行完啦，要等車，翻去青衣城先。未啊，仲未到。呢度係最清華苑，呢度清華苑嘅呢個位置。啊，收皮。